大家好，有冇聽過財自啊？財自係財務自由啊，有冇聽過呢個 term 啊？其實都唔係咩新鮮事，都好耐啦。財自咁幾多先算係財自呢？心裏邊有冇一個諗法啊？1億啊，1000萬啊，幾十萬啊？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嘅，但係我曾經問過幾個朋友，點解要財自？幾多數目你先覺得財自？咁咧，佢哋咁財自點解要財自？好簡單啫，財自你咪話即係喂咁財自啊，咁我就安心啲，咁我咪唔使返工咯，唔使返工我中意睇書去睇書，去旅行去旅行。我想研究一啲神秘學啊，或者古靈精怪啊、E.T. 外星人啊，咁我咪可以全程投入去研究咯。如果我中意打機，我咪狂打機咯，唔使返工喎，幾正！一日8個鐘瞓覺，仲有成10幾個鐘頭打機做其他嘢，財自梗係爽啦！個個都想財自啊，我都想財自啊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再問佢，咁你覺得幾多銀碼先算係財自啊？冇，唔知喎。佢冇個答案嘅喎，即係其實佢就好似以前啲人啊，我要發達，個個都想發達。咁你咁即係都要個銀碼㗎，咁淨係諗到發達。同埋曾經都有嗰啲朋友，我問過，佢想財自啊，然後財自之後咧，佢話財自之後就會自然有諗到啦。即係呢一刻佢會諗唔到嘅，因為如果你話你想鑽研踩單車或者鑽研咩神秘學啊，或者想寫出書做小説家咁，其實你唔使財自己做到喎。你有正常返放工咁，你要用1個鐘打機嘅時間，或者半個鐘上網嘅時間，你攞嚟寫小説，或者攞嚟研究上網睇書，即係如果神秘學啊，或者想做瑜伽大師，你咪去練習咯。如果你想做跆拳道、空手道嗰啲，你咪去練習咯。其實你可以同步進行嘅，你唔使等財自嘅喎，係咪？但係有趣就係我嗰個朋友同我講就係點解要財自？財自做咩？佢哋啲時間佢哋又諗唔到喎。咁點解有啲人1萬蚊又覺得財自，100萬先要覺得財自，1000萬先覺得財自，1億先覺得財自咧？點解要有3層樓收咗先覺得財自？點解唔係2層樓咧？點解唔係自己供斷嘅物業就覺得財自咧？其實點解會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？係咪其實可以好老土咁講，財唔財自係你自己心安唔安定嘅，即係有冇安全感啊？如果我有一個好極端嘅例子，如果你今個月戶口就1萬蚊，你要過到今個月，咁你下個月有出糧㗎嘛？你下個月出糧其實又可以過到嘅，但係你知道呢個唔係叫財自咯，你知道呢個你一定唔會心安咯，因為你戶口係長期餐揾餐食餐餐清，或者長期可能 below 10萬嘅，你肯定唔會覺得心安㗎。但係你諗下喎，你讀書嘅時候你戶口有10萬蚊咩？冇㗎。你個袋裏邊都10蚊嘅咋，好似零用錢都冇啊，10蚊都冇。但係你都冇問題㗎。係當然啦，你人大咗，你開支大咗嘅，譬如你租樓或者供樓，或者細路仔讀書，或者你水電煤管理費、食飯出街食飯嘅錢咧，你讀書嘅時候其實你屋企大部分都幫你處理咗呢啲財務上嘅問題。
係佢講到尾就係一種心態問題，因為我識啲人，佢冇呢，即係冇呢個 concept 喎。佢唔儲錢喎，但係佢又好有彈性嘅。佢你唔覺得佢缺錢嘅喎？佢要1蚊咪使1蚊咯，佢10蚊咪使10蚊咯。但係佢得唔得嘅咧？又得嘅喎。佢冇一種不安感。但係咧，我哋嗰種文化，我哋嗰種家庭教育，就係儲錢。你打機嘅時候有冇試過儲錢買武器？係咁儲咯。但係你又唔買嘅喎，你硬係儲到勁多錢咧，又唔即係又唔買裝備嘅喎，唔肯使嘅喎。咁錢攞嚟做咩？錢就攞嚟用嘅喎。你識唔識用錢？我真係用錢唔叻，因為以前嗰一代教我哋就係儲錢嘅嘛。我使錢都唔叻，都係類似嗰種守財奴咁樣，就好慳，又唔捨得使嘅。後尾而家都好少少嘅，即係諗通咗少少，又好似假期咁咯。係啊，屋公司可能俾14日你啊，18日你，仲可以累積添30幾日。係啊，一次過儲30幾日，然後咧，你係咪一次過放30幾日咧？又唔係去個大旅行，就算係屋企 hea 啊，你會唔會一次過放30日去屋企 hea 啊？你又唔會喎，唔識用咯。你識儲啊，但唔識用。即係除非我會覺得儲係美德嚟嘅，咁我唔係否定儲錢啦，或者儲蓄啦。但係你儲咗，你有目標，你識用先得。同埋儲幾多先夠咧？你夠唔夠清楚啊？即係好似財字啊嘛，你幾多先夠先？你覺得1億先夠嘅 ？OK， 咁你咪想辦法儲1億咯。但係講翻轉頭，財字即係要諗下咯。財字對於自己嚟講，好似我就頭先講你發達咯，一個口號嚟嘅啫喎。我要財字，我要發達。咁實質係點樣去做咧？實質點樣去達成咧？你有冇 idea？如果冇嘅話，咪即係純粹流於表面咯，就係得個講字咯。你即係我以前我都話我想要發達，我做有個有錢人，我都會嘅。但係我知道自己，都係打細工㗎啦，做唔到啦。所以我依家個方向我都唔係話要財字，即係如果收支平衡啊，即係一份工咁抵消到開支，應該儲下錢，食下飯，去下旅行，即係我自己冇料啦，咁咪咁咯。但係我唔係否定啲人話要去追求財字，不過我就 wonder， 係啊，個個話要有錢發達財字，即係睇多啲成功人嘅例子咯，成功人士分享佢哋啲經歷咯。即係如果淨係得個諗字，睇下啲電視劇啊，嗰啲勵志片，但係你冇實質行動，咁你純粹就空説空話咯，冇乜即係吹水咯，好似我咁咯。大家好，我係保羅，得閒聽下啲懶人多廢話，懶人多口水，下次再見，拜。